大家鍾唔鍾意食南瓜㗎？我好鍾意食南瓜㗎。今日我介紹一個好方便嘅南瓜露俾大家。首先你要將南瓜切好之後，去皮切好之後蒸一蒸佢，10分鐘到啦。然後你要揀無糖嘅豆漿啊，定係乳酪？我今次會揀乳酪。首先喺攪拌杯裏邊加入南瓜同乳酪，然後我好鍾意嘅係肉桂粉，你鍾意嘅都可以加少少。加完之後，如果當日嘅南瓜唔係好甜，你就加埋蜜糖啦。將所有材料放入呢個隨行嘅攪拌機之後，就可以帶出去。因為加嘅係乳酪，所以要加返同等份量嘅水。加豆漿嘅話就唔使加水。而家佢攪拌緊，搞掂啦。淨係睇個顏色都已經好開胃啦。我今日特登着咗一條黃色嘅褲去配襯呢個南瓜露，好好飲㗎，營養又豐富，係好好嘅代餐。希望你鍾意啦，下次見。